蝦女為食團又食啦，今日帶大家嚟天天棧道食晚飯。佢嘅營業時間係星期一至日11點至9點，星期二休息。搵位先，入去先再影個 menu 俾大家睇啦。入到去最開心係唔使等位，因為時間仲尚早。佢個 menu 選擇唔算多，有好多炸嘢啦，有啲飯類啊、湯類啊、炒粉麵啊，亦都有啲廚師推介，你哋自己 pause 睇一睇個 menu 啦。佢有黃芪斑兩食啊，啲紅燒大班翅啊、炸大腸啊、風沙骨啊、梅菜扣肉啊、生蠔北京填鴨等等。介紹下佢個普洱茶啦，好重陳皮味嘅。佢個蝦片好似係自家製嘅，好香蝦味啦，又脆，唔錯唔錯。嗌咗個片皮鴨兩食，個肉身都係乾啲啲啦，唔夠 juicy。個皮呢就小脆啦，但係唔夠香咯。塊皮唔錯喎，你睇下幾薄，佢屬於係都伊人啊，幾好幾好。佢冇嗰啲麵粉味。個生菜包肉碎呢，一嚟到我就真係驚啦，因為佢用咗我最唔中意嘅炒雜豆啊，嗰啲雜豆啊，好驚啊！如果冇呢，會好啲咯。佢個肉身炒得乾得滯啦，不過佢係夠味嘅。個生菜切得好整齊，亦都好新鮮。個椒鹽鮮魷個樣好吸引，不過可惜呢，佢係用嗰啲好似炸生蠔嗰啲脆漿啊去炸佢嘅。我本人就一般啦。佢個味道唔錯嘅，同埋個鮮魷都容易咬嘅。我啲牙咁差都咬到。呢個兩隻嘅美極龍蝦有驚喜喎，啲龍蝦肉夠多夠爽，佢個美極味好重啦，又多乾葱啊蒜啊，佢啲殼好好選啊，因為吸晒啲味，好惹味。其實成碟龍蝦裏邊嚟講，最好食就係我頭先講嗰啲啦。不過個龍蝦頭呢，就好似少咗啲膏咯。我知道我哋今時今日係要健康嘅。個通菜夠晒大碟啊，中意食菜嘅朋友仔就開心啦。個味道唔錯，都係例牌嗰啲味咯。個 XO 醬四季豆炒豬爽肉唔錯喎，都幾惹味，偏鹹啦。啲豬爽肉好多片，你睇下，塊塊都好平均嘅個長度，起碼有10幾塊，真係份量唔錯。個生炒糯米飯超級驚喜喎，真係唔錯。你睇下啲飯，佢真係炒得好香，好乾身。個臘腸冬菇都好平均，唯一我係要挑剔呢，就係我唔中意去用嗰啲腰果碎咯。我牙疏啊，所以黐住我啲牙。溫馨提示：臨嗌呢個飯前，佢又問我哋有冇花生敏感，所以如果唔中意腰果嘅朋友仔，就記住同佢講啦。飯後糖水呢，我通常都冇乜期望噶啦，尤其是係餸嘅。呢個木瓜雪耳糖水超足料，甜度又啱啱好。總括嚟講，服務好好，環境就細細間，嘢食唔錯，價錢都合理。加多條 bonus 嘅晏晝片俾大家啦。佢除咗有炒粉麵食呢，佢都有點心噶。不過今餐就冇嗌咗個炸雞翼，有大約10隻啦。個脆漿唔錯，夠薄。佢唔係嗰啲呢炸到出嚟呢乾真真啊，真係咬落個口嗰時你係慘口嘅。佢很換油啊，所以呢，佢炸出嚟係冇嗰啲燶味啊。佢裏邊真係好 juicy，唔錯唔錯。反而個肉絲炒麵我就覺得一般啦。太多汁啦，個麵身呢冇乜炒過咁。冬菇啊肉絲都有嘅，不過係偏淡啲啦。揚州炒飯一嚟到真係又嚇親我啦，又係咁多雜豆。我好想問下，而家係咪雜豆季節呢？佢冇叉燒，佢用咗肉碎去代替，所以個味真係爭啲咯，冇咗嗰陣揚州味。但係佢個飯身係炒得乾嘅，係香嘅。唔好意思，我唔記得影張單，不過我會擺翻啲價錢嘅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